潮式烏頭，凍烏頭。之前整過㗎啦，咁啊，但係好想食，又再整多次。咁啊，條烏頭28蚊咋呢條，抵食啊！咁買咗之後就翻嚟要洗啦，洗佢先。咁洗條烏頭咧，最緊要係洗乾淨個肚啦。我就叫咗佢唔好打輪。咁因為做潮式凍烏頭咧就唔使打輪嘅。咁另外睇下個肚啦，因為有啲時烏頭咧，你個肚咧有好大陣脂肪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嘅話，又係睇個人喜好啊。有啲人就話好好食，咁有啲人就唔中意食。咁如果唔中意嘅，咁咪唔好愛咯。咁我自己覺得比較腥啊，所以我自己就唔要嘅。咁呢個純粹係純屬個人喜好。咁最緊要就係將個肚裏邊啲嘢刮乾淨佢啦，即係黑色嗰啲盡量搣走佢啦，即係呢一類呢啲黑色嘅東西。咁啲血啊呢啲深色嘅東西就刮走佢啦，因為啲腥嘅來源就係喺呢啲位啫。咁洗乾淨一條魚之後咧，就最重要係抹乾佢。咁啊揾啲 kitchen paper 啦。咁啊有人話用毛巾抹嘅，因為毛巾就可以重用啊嘛 ，kitchen paper 嘥啲啊嘛，都係啊。咁環保啲係應該揾毛巾用㗎，咁但係毛巾就要洗咯。咁而家懶啲啦，揾啲 kitchen paper 抹乾佢咧。咁特別係個肚裏邊真係要抹乾淨啲嚇。個肚裏邊如果抹佢唔乾啊，都洗到幾乾淨㗎。你睇一睇個肚。咁啊魚身係咯，佢啲魚身都抹乾晒啲水佢。咁抹乾晒之後咧，跟住就用鹽。兩邊都灑晒啲鹽喺面。咁其實喺街市而家買烏頭都好多㗎，咁多數都係養魚嚟啦。老實講，咁啊最緊要買啲立令㗎啦，個魚身係立令啊，個魚眼係立令啊咁樣。咁啊就唔好買啲咧，即係已經係完全唔發光啞晒色嗰啲咧，咁可能就已經即係唔新鮮㗎啦。咁啊揾鹽醃咗佢之後擺喺佢先，咁啊起碼都醃翻佢半個鐘啦，至1個鐘啦，咁先至搞佢。咁條魚就揾鹽擺咗佢都半個零鐘頭到啦。咁而家就煲一煲滾水，咁可以蒸佢啦。咁都有啱上一口肉咧，我預計都要蒸翻佢10分鐘啦。咁啊夠咗10分鐘啦，咁我熄火，唔好開個鑊蓋住，焗多佢2分鐘。咁啊焗多2分鐘，咁就可以起鑊。咁啊潮州凍魚啊嘛，咁所以最緊要咧就係唔好搞佢，攤凍佢。咁條魚咧有啲出嚟攤下佢啦，咁同埋頭先有啲水嘅咧，咁啊倒咗佢啦，咁啊倒咗水之後咧有佢擺下先，一定要攤到佢凍啊，要好凍晒，完全凍，咁就係潮州凍烏頭啊嘛。咁條烏頭魚臨食之前咧，就所以做少少簡單嘅功夫嘅。沿住條中間嗰條骨，咁然之後咧就仲可以咧，將成條脊骨。咁如果有心機嘅，咪將呢啲個肚呢度呢啲嗰啲 ribs 啊嗰啲可以掹埋走嘅，咁啊食起上嚟就更加易食咯，相當之容易掹。咁啊呢邊肚一樣啦。嗱，你可以簡單就咁點豉油食啦，咁但係如果正宗嘅潮州凍烏頭嘅，咁梗係最好配呢啲普寧豆醬啦。都好易買嘅咋，雜貨鋪就買到。咁樣就係一個 perfect 好正嘅潮州凍烏頭啦。